從眉頭和動作分辨，何謂潛藏內心惡念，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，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係咪因為佢知道你最大嘅秘密，所以你想殺人滅口，仲想毀屍滅跡？有冇咁嘅事？我只係想問一個問題，係咪你哋夾埋 Wilson 設局引我上吊？你一早知道真相？係。由我接手呢單 case 開始，你講嘅每一句説話我都深信不疑，因為我哋嘅關係，我哋係朋友，仲有咁多年嘅朋友。就算你隱瞞同 Donald 嘅關係，我就當你係唔想提翻你以前嘅傷心事，所以我一直選擇相信你。咁呢一刻，你係咪好失望？我真係好想知，你係由幾時開始肯定 Donald 被人謀殺？鑑證科出咗報告，佢哋證實天台欄杆嗰啲螺絲係有人刻意做過手腳。由嗰陣時開始，我已經好肯定 Donald 唔係自殺，唔係意外，係俾人謀殺。但我一直諗唔明，兇手殺 Donald 嘅動機，最重要嘅係佢用乜嘢方法殺？喺呢方面我完全冇頭緒。直至我嘅下屬揾到一柄 Donald 死前2日喺天台俾人拍低嘅錄影帶，我反覆睇嗰段片，我想揾出 Donald 喺天台自言自語行嚟行去嘅原因。起初曾經有個講法話佢係撞邪，因為我哋喺佢房入邊揾到好多好古靈精怪嘅圖案。後尾我走上天台度，希望可以代入阿 Donald 嘅角色，終於俾我發現咗一樣嘢。Donald 所行嘅每一步都唔係亂行，佢喺度重複緊，行去一間房，開道門，又去另一間房，跟住又閂埋門。到底佢做啲乜嘢呢？於是，我重組翻 Donald 所行嘅每一步，我得出一個圖案，我清楚究竟發生咩事。由嗰一刻開始，我終於明白到 Donald 嘅死係可能同記憶宮殿有關，而兇手就係掌握咗佢行嘅每一步，做每一個動作，然後誘導佢行入兇手預設嘅死亡陷阱裏邊。你觀察力真係好強。嗰次去到你學校，你第一次介紹 Donald 俾我識，你話佢會去德國參加世界記憶比賽，呢個比賽對佢好重要。比賽其中一項係佢背出圓周率小數點後9萬個位數字，一個咁龐大嘅數字，以普通嘅記憶法根本應付唔到。於是你就教佢用記憶宮殿。我為咗要知道更多記憶宮殿嘅秘密，我揾咗好多資料，裡面講到要記得深入、記得多，所創造嘅宮殿要好大，裡面要分好多區。所以 Donald 臨死前會響天台來回踱步，其實係要建立心入邊嘅宮殿。但係更重要嘅係書入邊講到，如果要將記嘅嘢變得深刻，
其中一個方法就係要將形象變得恐怖，形象要變得怪異可恥，如人有三頭八臂、噴火赤精、獠牙無面，因為只有奇異恐怖嘅畫面先會令人深刻。咁或者可以解釋到點解喺 Donald 屋企會發現咁多古怪嘅圖像，因為你一直引導佢去諗呢啲畫面，令佢着魔。所以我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，其實佢係完全處於一種亢奮嘅狀態。其實我一早應該諗到係你，因為只有一個熟悉 Donald 而有心思慎密嘅人，先會諗到咁迂迴嘅殺人方法。但係我一直唔敢去諗，可能我怕再行多一步，我會發現更多我唔想知道嘅嘢。所以你嗰日帶我上天台，其實係想試探我。我一直好矛盾，因為我好難接受我一個好朋友係兇手呢一個事實。但係我身為警務人員，我一定要求證。其實欄杆已經整翻好，係我刻意行埋去睇下你有啲乜嘢反應。而你當時嘅反應已經話俾我知，你就係嗰個兇手。因為除咗我哋警方，冇人知道 Donald 係喺邊一條欄杆、邊一個位跌落去，而你竟然咁了解，咁即係話喺欄杆做手腳嗰個係你就係嗰個兇手。當時我好苦惱，一方面我好感激你呢一個朋友，當我有危險嘅時候，你同我講一聲小心，亦都係因為呢句說話泄露咗你係嗰個兇手。我真係唔知點做，我冇得選擇，所以我設個局要 Wilson 引你出嚟。其實當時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咁嘅舉動，可能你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，我唔想你受傷。你講得啱，Donald 嘅死係我一手策劃，係我引佢上天台，教佢記憶法。佢先記得晒所有嘅數字。地方係得咁多，所有房間都用晒啊！冇晒地方再擺數字落去啊！冇錯，地方有限，但係想像無限。你要再運用你嘅右腦，想像一下，用力推開呢道大門，進入另一個更大嘅宮殿。裏面有好多間房，你可以繼續將啲數字放落去。冇錯，我可以再想像有另外一間宮殿啊！嗱，你而家試諗下，用力推開呢道宮殿之門，進入另一個更大嘅宮殿。地方有限，但係想像無限。你要再運用你嘅右腦，想像一下，用力推開呢道大門，進入另一個更大嘅宮殿，裏面有好多間房，你可以繼續將啲數字放落去。既然你幫佢賠咗一大筆違約費，照道理你哋嘅關係應該相安無事啊。但係點解你仲要殺佢？呢樣嘢，我相信姚 Sir 最清楚。你想我講？到咗而家，仲有咩可以隱瞞？好啊，我個同事曾經跟蹤你，記低晒你所有嘅行蹤。你曾經去見過一個腦科醫生，叫做黃千佑，佢係專門研究老人痴呆症嘅權威。喺嗰一刻，我記翻你好多嘢。點解你咁叻咁好記性㗎？我阿爸成日同我講，擔心自己冇記性，好快唔記得晒啲嘢，所以揾咗好多方法去記嘢。佢仲教我，想記嘢耐啲，一定要深入去記。你落咗堂㗎啦。就算你阿爸擔心自己冇記性，就算你唔記得落過堂，咁又可以證明啲咩咧？我為咗要證明我嘅諗法，我喺你 office 度揾你。喺你個 office 入邊，
我發現一個櫃桶裏邊放咗樽藥，於是我記得咗個藥名，去問個醫生呢一隻係咩藥。佢話俾我聽，呢一隻藥係要嚟醫治阿茲海默症，亦即係老人痴呆。由呢一刻開始，我個畫面完全清晰晒。如果有人因為你呢一個病要挾你，要逼你放棄你辛辛苦苦建立翻嚟而又引以為榮嘅嘢，呢一個就係你嘅殺人動機。冇錯，我係患咗家族嘅遺傳病。我阿爸講過，每一位家庭成員喺30歲之後都有可能病發，然之後會慢慢唔記得晒啲嘢。我一直希望呢一樣嘢唔會發生喺我身上，但係近呢2年，我記憶力開始出現問題，我一直唔想發生嘅嘢，始終發生咗。你哋有冇諗過，一個創立記憶法學校嘅人，竟然係患咗老人痴呆症，係咪好諷刺？但係最諷刺嘅係，我一路悉心栽培、一路信任嘅人，佢知道我有呢個病之後，唔單止冇幫我，佢而且仲要挾我，搶走晒我所有嘅嘢。你講嗰個係 Donald， 唔怪之 Wilson 同我哋講，話佢最後一晚上天台見到 Donald 嘅時候，Donald 同佢講，話佢將會有一大嚿錢即將會發圍。佢咁樣講嘅意思係因為佢即將要坐上你個位，係咪啊？可能我逼得佢太緊，佢好想擺脫我。佢知道我有呢個病之後，佢即刻變臉，要挾我要將學校分一半俾佢。我好驚，呢間學校係我辛辛苦苦建立翻嚟嘅，我唔想俾呢個衰人搶走啊！我可以幫佢賠一大筆違約費，我可以容忍佢亂搞男女關係，但係我容忍唔到佢背叛我，攞走晒我所有嘢，所以我冇辦法唔殺佢。11個3，12個6，開啦，12個6，我得1個，我為食3個，4個，咁啦。嗱，今晚嘅慶功咧，你一定出錢噶啦，你出錢啫，唔使出名。我幫葉 Sir 頂咗佢吓 ，OK？ 哦，你連輸10幾鋪喎，其實咁樣啦，咁啊先我哋講緊大話啦。依家收咗工噶啦，我環保慳電，我唔會再用。望咩啊？望你有冇嘢咧？我有咩啊？冇嘢就唔會俾我眼神啦，睇你攬埋一嚿咁，唔開心。我個樣似有嘢咩？似㗎。其實今次單 case 所以破到案咧，多謝你。講埋啲乜嘢？我職責嚟㗎嘛。其實我應該向大家講聲 sorry， 因為今次單 case 咧，我覺得我自己有擺咗啲私人感情落去，可能係廖美詩係我朋友關係，我唔希望佢係兇手。不過好彩俾你喝醒咗我。我咩？冇啊。其實我同小徐你咧一樣，一收工咧掹大掣熄機嘅。唔好講啲咩嘢，乾咗得啦。嚟。喂，冇，等我嚟，我幫葉 Sir 頂。咁點得㗎？點解唔得？葉 Sir 今晚唔諗得㗎？點解？啊，Madam真係幾咁得話？有嘢食啊！而且仲咁幫住姚 Sir 添。會冇事啊嘛？冇。喂，阿希呢個衰人咩？佢頭先話見到個 target 去揾食喎，仲話想試下衝破人哋個人距離。翻嚟啦！衝破人哋嘅個人距離啦！佢咁都得喎，我覺得你靚過佢嘅。不過 cheap 過佢咧。哇！唔好你咁講自己啦。係咯。唔係低咗嗰個 cheap，係平嗰個 cheap。
嗰條友仔啊，睇人唔睇樣嘅，一行埋去就睇人行頭嘅啫嘛。我咁咪係喎，呢條女一行頭好似孭成沓樓出街咁。啲豪宅貴樓咧，唔係人人搶得到㗎。照我預測咧，阿希好快會打死。我哋兩個嗰啲捉翻佢翻嚟啦。好。OK。行啦。都好慘咁啊，兩個樣。喂，啊？喂，你頭先講咩啊？哇！你嗰度咁嘈嘅，你喺邊度啊？老懶飲緊酒咯。喂，我都係老懶喎，不如你過嚟 join 我哋啊！我同你大佬飲緊喎，你過嚟啦。啊，唔好，千祈唔好，話俾佢知道唔好喎。做咩啊？陣間先同你解釋啊，不如而家即刻去斜路頂，斜路頂嗰度搣我哋啊！江湖救急啊！好啦，嚟飲啊！你 friend 幾時嚟啊？咁耐都未到。咦？係咪佢啊？嘿 ，Hi， 呢個就係 Trevor 啦，我同你介紹下，呢個就係 Vivian、Sylvia、Brian、Danny 同埋 Matthew。 你就係 Pearly 所講轉不轉到曉飛嗰個 Trevor 啦，係咪？誇張嘅。咩啊？你叫我嚟就係介紹一班 friend 望食。我話你轉不叻 ，Matthew 話佢求其一招都叻過你啊！你梗係吹到鬼死咁勁，人哋先係咁啦。佢話全香港最叻係佢啊，仲有好多花式都佢發明㗎。點啊？平時好低調嘅，但係人哋串就另計。Trevor，阿 Pearly 講到你咁勁，不如大家就切磋下。好啊。不過輸咗就要飲㗎噃。冇問題。呢支咁基本嘅 double charge 又做得唔錯喎，啊不過唔知你又識唔識我呢招 Sonic 咧？好勁啊！呢招我梗係識啦，係咪㗎？哦，輸咗！飲酒，飲多啲啊！飲多啲啊！啊好啦，咁仲鬥唔鬥啊？不過咧我就玩一啲 advanced 啲嘅。有咩 add 咩翻咋？你啲 add 翻就幾犀利啊！趁你酒精未上腦，表演下俾你睇咯。哇，好勁啊！真係，好勁啊！哇，好得啦！我仲轉到喎！哇！好勁啊！哇，好啊！好勁啊！多謝。其實咧，香港有個轉筆學會嘅，咁啱咧，我就係嗰個學會嘅會長。嚟，俾張卡俾你先，上面有個網址㗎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上去睇下嘅，好多基本功可以學㗎。你知啦，轉筆嘅嘢基本功好緊要，唔急得㗎嘛，係咪？係，多謝㗎。係。你叫佢飲啊，呢個啦我嘅。好嘢！其實你唔使特登送我翻屋企啊，我自己翻去得㗎。順路啫。順路？我住九龍，你住港島嘅喎，咁都算順路？咁地球係圓㗎嘛，條大路通港島，嗰條隧道就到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我驚你送咗我翻屋企，搞得好晏，你聽朝唔使翻工咩？妖，咁但係送靚女翻屋企瞓少粒零鐘值得嘅。係啦，頭先你唔叫埋你大佬一齊玩？哇，千祈冇！做咩？唔係啊，我大佬咧至憎我呢啲地方㗎。如果佢知道啊，我今晚我真係唔使瞓覺，有排煩啊！你大佬個樣都係古叔嗰班嘅。佢個樣係自細培養出嚟㗎。
咁你夠同一齊大啦。佢咧就成日揦揦面，你係成日笑哈哈。唔講啊，真係以為唔同阿媽生。開哥，不過唔係唔同阿媽生，係唔同老豆生。講真㗎？乜我個樣似講笑嘅咩？咁你屋企都有啲複雜喎。啲咁多咯，不過唔好話俾大佬聽，我同你講咗咁多嘢喎。得㗎。誒，的士哥哥啊，呢度停啊，唔該。住埋佢好近嘅喎。好啦，淨喺屋企樓下撞到大佬就大件事啦。咁好啦，早啲瞓啦。你唔講我都會㗎啦，聽朝仲要做個滅罪 show 啊！拜。OK，拜拜。係飲嘢。哦，唔該。係咁啱嘅。係啊，咁啱經過呢頭，咪過嚟湊下熱鬧咯。咁啱，呢個荃灣嚟嘅喎，你又知我喺度嘅？哦，冇，我嚟啊。咁呢個 show 宣傳得咁行啊，咁啊警署都有貼 poster 噶嘛。咁我咁啱早收，咁諗住過嚟買啲嘢，咁咁啱買完嘢冇嘢做，咪過嚟睇下咯。好飲啊！啊，嗰啲小朋友畫畫都幾靚喎。係啊 ，OK 嘅。啲人放工有咩做啊？初諗住同班同事去打邊爐慶功㗎，咁但係咁啱咧，今晚我哋嘅酒樓有個老師傅榮休，所以阿哥要我翻去食飯。我哋屋企開酒樓嘅咩？大紅同酒樓啊，得閒我請你飲茶。多謝。多謝。Thank you，多謝 Jenny， 多謝晒。係啦，今日請我啲咩嘉賓啊？睇咪知咯。請啦，我哋嘅壓軸嘉賓啊，就係周婉慧 Emily。Emily， 有請。哇！犀利喎，嗰個 Emily 好紅喎，咁都請到佢嚟嘅。佢係我哋嘅滅罪大使嚟㗎，形象又好，人又靚。咁係，冇乜聽過有負面新聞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年青人應該學識咧點樣同誘惑 say no 嘅，千祈咧就唔好因為一時嘅歪念咧就行差踏錯咧去做一啲犯法嘅事。仲有咧，警民合作都好緊要嘅喎，就好似我哋今日嘅主題咁，撲滅罪行，齊參與。咁當大家咧遇到罪案發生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畏縮，一定要挺身而出，咁先至可以將一啲罪犯咧繩之於法嘅。係啦，講得冇錯，尤其是而家啲年青人。其實你都得啊，即係外形又好又靚女，你都可以做滅罪大使啊！八索啦！哎呀，碰你小心啊啦！清一色，二姑奶9張落地㗎，八索咁生張你都夠膽打嘅？有咩咁大啫？不過聽到阿姣話近排手緊，咁我鬆下張，咁啊等佢食鋪清一色咯，咁咪贏啲咯。哎呀，二姐，嗱，一係你就唔好食，一食咧要自摸，你冇辜負大嫂有番心血喎嚇。大嫂，你講咩啊？哦，冇嘢，不過我唔知聽邊個講話你阿 Kelvin 俾公司追交數，咁你要靜靜雞去同人借錢，無係要你輸啦。哎呀，二姐，原來你真係好唔掂啊！咁你問我借啊嘛，咁你問外人借，咁人哋梗係口多噶嘛。哎，二姐，你唔介意啊嘛？自摸對對糊4飯。我成日都講啊，最好分身家啦，好過有錢冇人使，有人就冇錢使。做咩事望住阿媽嗰度洗手？嗰度火藥味好重。我坐呢度。嚟，喂啊！兩叔啊，你今日榮休，咁好嘅次食埋今晚，就淨係可以回味咯。係啊，你啦。係啊，好啦，退休享清福，我啊有排捱啦。誒，兩叔啊，退休之後有咩計劃咁啊？我都係諗住將啲退休金可能投資下，揾少使用咁嘅啫。咁係啊，以前啲人話人生70就古來稀，而家啲人啊注重咗健康。個個閒你咧都80、90歲嘅，真係想死都難㗎。係啊，咁啊係啊，攞住100零200萬啊，分分鐘養唔到老㗎。係啊。誒，講起投資咧 ，Kelvin 係最在行㗎啦。Kelvin 啊，你公司有咩投資咧啱啊兩叔㗎？係啊，
睇下有咩少少地嘅啱我哋玩啊！兩叔啊，我諗你啊，諗都唔好諗啦。唉，喺 Kelvin 間公司投資啊，係咁嘢都要1、2千萬啊！你個退休金得個百零萬，入場費都唔夠啦。阿仔啊，媽咪講得啱唔啱啊？啊，兩叔啊，我哋 iBanking 啲基金咧，一般客戶攬埋都過千萬。你嗰百零萬，我諗冇乜產品啱你投資。哦，冇緊要咧。阿仔啊，你咁講清楚就啱啦，咪等啲人以為你好唔掂啊！哎呀 ，Kelvin， 你有咩唔掂啊？哎呀，我唔知啊，我淨係諗住咧叫人投資，等人賺翻啲錢。點知我俾人周圍唱話我問人借錢喎，仲話我個仔啊好唔掂啊，俾銀行追數，唔夠數嘅話仲要炒佢喎。唉，阿仔，大伯娘問你啊，你係咪好唔掂啊？冇，邊有唔掂啊？係咯，我成世人咧都諗住幫人嘅，點知做好人咧係冇用啊！呢個世界啊，好心啊着雷劈，即係好似當年咁啫嘛。阿康帶一個唔相唔識嘅女人翻嚟喎，話做我弟婦喎，唉，仲係翻頭嫁嘅添。當時咧，我真係好唔中意㗎。不過見佢咁凄涼咯喎，咪做好心俾佢入門咯。二姑媽，今日係兩叔榮休，我哋大家又好難得坐埋一齊食餐飯，唔好講埋以前啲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大人講嘢，你有咩權插嘴啊？唔好你嘅事。哎呀，二妹啊，其實咁有得個妹三口六面講清楚咯，有嘢擺喺個心度唔好嘅。做人好人係冇用㗎，人哋依家風光啦，個仔做埋高級督察，咪睇唔起人咯。叫人投資，諗住俾條財路過佢，點知有理冇理，就話人哋唔掂喎，周圍唱，我抬高自己咯。哎呀，阿嫻，咁你又唔啱咯。就算啊二姐佢真係唔掂，問你借錢，你幫都咪幫咯，幫唔到就唔好周圍唱啦。冇啊，三姑奶，我真係冇同人講過㗎。係咯，阿嫻啊都唔係啲咁嘅人。我都未講完，阿康啊，你呢份人就係咁純㗎啦，唔知頭唔知路，一味淨係識得幫住個老婆。嗰陣時你帶佢翻嚟啊，佢係一個唔清唔楚又係翻頭嫁嘅女人。我見佢身世咁凄涼，我又錫住你，諗住多個人多雙筷子。哈！點知人哋就恩將仇報，仲走嚟晒翻轉頭先。做好人做好心係冇用㗎。媽，你唔好越講越過分好唔好啊？貝兒，二姑媽教精你啊，唔好做好人，唔好做好心，係冇用㗎。二姑媽，二姑媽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：你嗰日上嚟揾我媽攞嗰100萬，係真係幫佢投資啊，定係幫 Kelvin 冚數啊？你唔好諗住喺我面前講大話，係攞嚟投資啊，定係幫 Kelvin 冚數啊？得啦，你嘅遲疑已經答咗我啦 ，Kelvin，你真係爭落一身債咩？你都答咗我。做咩啊？你而家審犯啊？冇大冇細，有本事嘅就拉我返差館落口供。阿 Sir。好啦，二姐，你一人少一句啦。啲蝦嚟啊，食嘅嚇。冚熄佢，冚熄佢，呢味餸唔食得㗎。阿康你點叫餸啊？火鹽醉蝦，你仲嫌呢度啲火頭唔夠多啊？哎呀，仲蒸埋麻辣水煮魚，食咗佢啊，爆炸都似啊！哎呀，邊個啊？呢味同我換咗佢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手足，飲杯水先。周小姐，我哋而家想同你錄口供，你得唔得？冇事嘅，唔使驚，我哋一定會幫到你嘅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你知唔知係邊個做？係佢，係鄧仲軒，係佢強姦咗我㗎，係佢啊！你冷靜啲先。你講嗰個鄧仲軒係咪真係八卦周刊叫佢做軒少嗰個有錢仔？
今日唔係行豪門婚禮嘅咩？哦，周小姐啊，不如你慢慢將件事講俾我聽啊。尋晚我哋成班唱片公司嘅同事去咗蘭桂坊嗰度玩。其實我同鄧仲軒唔係咁熟嘅啫。後來佢就過嚟同我哋傾偈，同我哋飲酒。咁我同佢飲咗幾杯，開始覺得有啲醉。咁我就想返屋企。咁佢就話送我返屋企啦。我話唔使去送，但佢就話好順路。咁我又見班同事玩得咁開心，唔想煩住佢哋，所以我就想咗我架的士。嗰陣時，我覺得個頭好痛，所以我仲瞌咗一陣。點啊！我哋而家不如你話幫我聽，你住邊好過啦。唔知啊。啊？司機啊，酒店啊，唔該。後來我開始覺得有啲唔妥，我好驚，但佢就夾硬拉咗我入房。我帶我啦，你當自己行啦。開門先啊！到啦。放低我啦！係啊，放低你啦，放低你啦。帶我去佢哋嗰度，我要揾佢哋啊！揾佢哋啊！你咁心急做咩啫？我話你知啊，我一路都好中意你。我好驚，好想走㗎，但係係咁拉住我啲衫，拉爛晒我啲衫，跟住我係咁掙扎都冇用，跟住我就暈咗。當我醒返嗰陣時，我就發覺我已經俾佢呢個衰人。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冇事㗎啦。需唔需要休息下？我聽。咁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，點解你琴晚會跟咗佢嚟呢度 Jenny 係我哋公司嘅歌手，後尾軒少同佢一班 friend 嚟到，就將埋我哋一齊玩。我哋兩班人都玩得好開心㗎。後尾軒少就主動走埋嚟同我傾偈。係，我叫 Emily 啊。我叫鄧仲軒啊，個個嗌我做軒少嘅，我哋之前見過啦。哦，喺佢慈善 show 嗰度見過嘅，我就記得你點咗我首新歌㗎嘛。你嗰次真係唱得好好啊，仲易唱越好添。多謝。我哋飲杯啊！睇住啊，真踢到人啊！還腳放殺手。我哋過嗰邊傾啊。OK。佢仲讚我，話我唱歌有進步，我覺得好開心，覺得佢個人好 nice， 所以就同佢飲咗幾杯。跟住我開始覺得有啲醉，我就諗住去洗手間，順便返屋企。點知行咗唔夠2步就企唔穩，仲跌咗落軒少度。Emily，我冇嘢嘛？你醉成咁嘅？我冇事，我 OK。真係？不如我送你翻屋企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使噶啦，我自己得噶啦。喂，點得啊？你睇你醉到，等下我送你翻去啦。喺呢邊啦。其實如果我真係唔係飲大咗嘅話，我唔會跟佢走噶。我唔會跟佢走，就唔會發生呢啲事噶啦。咁照你咁講，你同佢琴晚先認識噶咯喎？其實之前喺一個慈善 show 嗰度，佢點唱咗我首歌，我仲代表大會接收咗佢張支票。我喺後台有同佢傾偈，仲有同佢影合照。我真係冇諗過佢係啲咁嘅人嚟㗎。得㗎啦，周小姐，我哋口供錄完㗎啦，而家準備帶你去驗傷，你得唔得？
個鄧仲軒又係嘅，今日啊都取津邦集佢太子女噶啦，臨尾搞單咁嘅嘢，我感覺冇啦，冇你條命啊！佢一強姦啊，你咪同情個強姦犯啊嘛？錄口供嗰陣時，你哋唔喺度咋 ？Emily 真係好慘㗎。佢作為公眾人物都咁夠膽將件事講出嚟，佢真係好勇敢。嗱，一口價99,999啊！軒少話幾多就幾多㗎啦 ，OK？ 喂，你俾啲誠意事，要俾誠意啦！睇我嗱嗱聲啦，過緊吉時攞，而家唔中意啊！姐唔該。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，請問邊位鄧仲軒先生？我係，唔知有咩貴幹？我哋懷疑你同一單強姦案有關，想請你返差館協助調查。咩話？強姦？呢時係咪真係啲咁嘅事？今日係我哋嘅大好日子，你哋班人冇證冇據，唔好冤枉好人喎。係咯，有冇查清楚㗎？我哋翻查過酒店停車場同埋走廊嘅閉路電視片段，證實鄧仲軒先生尋晚同受害者一齊喺酒店出現。我哋有合理嘅理由懷疑你同呢單案件有關。你個衰人！你同我結婚，尋晚就去滾！你幾時放我走㗎？我仲要趕住結婚㗎。鄧生啊，你做咗拆天咁都冇用㗎。我同你講過，我冇強姦過 Emily 啊。你冇做過嘅話咧，冇人可以屈到你嘅。總之一未落完口供咧，你一日都唔可以走。合作啲好冇 ？OK， 你有咩快啲問，問完之後嗱嗱聲放我走。你同 Emily 點識㗎？咪喺嗰個籌款 show 嗰度識㗎咯。都差唔多半年啦。嗰晚我贊助佢唱歌，跟住咪喺後台嗰度傾咗幾句咯。阿生啊，你做生意咁叻，仲係捐咁多錢俾有需要嘅人，我哋真係好多謝你㗎。不如咁啊，我哋影張相啊。好啊。當時我見佢幾咁靚女，咁咪同佢影相，之後都冇再同佢見面咯。喂，阿 Sir， 你問完未啊？我真係無辜㗎。問完話你知啦。咁你點解釋？尋晚同 Emily 一齊喺酒吧同埋酒店出現啊？我都係尋晚先再見翻佢㗎咋。尋晚我同班 friend 落去酒吧，佢哋話慶祝我結婚啊嘛。你咁我哋都好 dry 唔使講啊，唔使講啦嘛。加埋班靚女啱唔啱睇咧？喂得喎，喂得，都係我識嘅，大家要唔要過去溝通啊？跟住個 Emily 主動同我打招呼，咁我梗係同佢傾下偈啦。啊，你成日都落嚟呢度玩嘅？其實都唔係啊，其實今日咧我嘅師妹 Jenny 咧出碟啊，咁啲同事落嚟同佢慶祝咯。你都幾照顧新人㗎喎。都唔係嘅，咁大家同一間公司都係互相照顧嘅。做歌手壓力會唔會好大？我覺得壓力一定有㗎，不過做好自己就得㗎啦。不過我嗰日見到你喺台上面唱歌，真係唱得唔錯。真嘅？多謝你啊！其實咧我就嚟出新碟㗎啦，不如你到時多啲支持我。係一定會，到時我一定會嗌多啲朋友支持下你，捧場下咯。真嘅？多謝。點都好啦，希望你到時嘅銷量會賣得好好啊！飲杯。Cheers！ 當時佢都唔知幾咁熱情，哇！越坐越近，仲成個人黐埋嚟添。哇！我本來我已經避忌㗎啦，話晒我第二朝結婚啊嘛。不過佢係咁放生電喎，咁我都避唔到㗎嚇。之後佢就話自己好醉，話怕有危險喎，問我可唔可以車佢。出邊成班狗仔隊啊，我梗係唔制啦。不過佢係咁嗌我啦，咁我咪最撚尾同佢一齊坐的士送佢翻屋企咯。喂！Emily， 我哋醉成咁嘅？係啊，我諗我有啲醉。不如你車我翻去啊？不如我叫你啲朋友車你翻屋企啦，好唔好啊？得，
但係佢哋玩得好開心喎，你都唔想阻住佢哋㗎啦。不如嚟啊，你車我啊！咁好啦，誒，你企穩先啦，嚟呢邊。送下翻屋企，又會送咗去酒店嘅。我本來真係諗住送佢翻屋企㗎，但係佢真係醉到連地址都講唔出啊嘛。咁我咪唯有叫司機話趕去酒店咯。喺個的士入邊，佢仲成個頭挨埋嚟添。阿 Sir 啊，你信我啦，係佢主動引誘我㗎。之後喺酒店，我真係諗住放低佢就走㗎啦。係你攬住佢唔放啫係咪 ？Emily 想掙扎想走，但係你唔放過佢，你仲夾硬嚟添。喂阿 Sir，你冇屈我啊！我真係冇做過㗎。我要女人嘅話，我使喺呢個時候搞。如果你冇做過嘅話，點解你正話講大話？就啱啱啫喎！你正話講到話佢醉到連地址都唔記得嗰陣時，你不自覺咁摸咗一下鼻，呢下動作係表示你隱瞞緊啲嘢。仲有，你講呢句説話嘅時候，專登刻意大聲咁講，係表示緊你心虛，你有嘢要隱瞞。你嘅身體已經出賣咗你啦。係 Emily 本來係想翻屋企嘅，係我主動提出話要送佢去酒店嘅，但係都唔怪得我㗎。當時佢醉成咁樣，又咁鬼熱情，喺個車嗰度又攬又錫。喂，你哋係男人嚟㗎，你明㗎啦。司機，酒店啊，唔該。咁我見佢咁冧我咯，咁我咪話不如唔好翻屋企，去酒店咯。阿 Sir 啊，我咁講都係因為驚你哋話我鹹濕會強姦佢，所以我先講大話㗎咋。其實成件事係你情我願，我真係冇做過，我真係冇強姦佢㗎，你信我啦。得啦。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。